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子嘅頻道啦。咁上個禮拜三咧，我就 Facebook 啦博爛隻專登啦，咁 YouTube 呢邊咧就出咗隻有得型啦。咁首先講翻隻專登啦，咁隻專登咧其實賽前操練啊各方面都係正常啦，咁亦都係換埋個眼罩嘅，咁我預計會可以跟前貼欄守好位啦。咁奧爾文亦都係做到嘅嚇，咁但係隻馬去到直路自己褪咧，我就知道大鑊㗎啦嚇。因為冇理由嗰個位置會自己褪啦，咁結果賽後真係驗到係流鼻血啦，咁跟住流鼻血之後咧係退埋液添嘅嚇，就係冇仇報嘅。因為其實上季尾咧，我已經係有推薦過一次俾大家，叫大家跟進住呢匹馬咧係絕對有得即係可以食到糊嘅馬嚟。咁就結果就退埋液添嚇，咁啊非常之唔好彩啦，我都冇辦法嚇，因為其實就冇理由個位置係冇嘅。咁至於嗰隻有得型咧，咁雖然就話點都冇頭三，但係連第四都保唔住咧，我就覺得楊明倫嘅發揮真係有啲麻麻地嘅，因為其實佢明明係可以二碟跟前之後轉彎揈出去啦，咁就無濟無助啦，咁 at least 都俾晒我睇嘛，咁但係佢就攝咗一條欄度嚇，咁結果咧佢轉彎先想揈出嚟就揈唔到，咁啊結果要再抽隻馬咧入翻條欄度就追啦，咁結果咧就跑咗個緊頸5啊，定緊頸6咁樣啦嚇，影相影輸，因為4、5、6比較近，咁啊非常之冇彩，因為我自己都有買條勝用彩啦，咁啊結果當輸咗啦，冇做啦嚇，咁啊目前階段睇呢匹馬可能都係1000比較好少少，所以大家見到咧今次咧佢係即刻有再衝再出咧就報1000米嘅嚇，咁就希望我今次嘅賽事咧係可以中到啦嚇。咁就事不宜遲翻嚟今次嘅賽事啦。咁今次咧跑馬地咧會採用 B 跑道嚟作賽啦。咁我嘅心水咧就係第5場嘅4班1650嘅賽事嚟嘅嚇。咁跟住咧我呢匹馬嘅心水咧就係如果大家有啲賠率就可以跟少少啦。如果冇即係冇賠率太熱嘅話咧都可以唔需要買都得嘅嚇。咁呢匹馬咧就係啱啱專登嘅同主馬街燈啊。點解會中呢匹馬街燈咧？首先啦，佢今場咧就用翻阿毛顯東啦。咁其實上季尾797嘅賽事咧，呢場賽事毛顯東其實證明咗佢同匹馬匹咧應該係夾啲嘅，因為呢匹馬咧可能要騎嘅嚇。咁毛顯東同佢夾噶啦。然之後你睇翻呢場賽事嘅水準其實都唔差嘅嚇。咁自力更新咧，其實季初場1200咧都係已經係跑到第3名啦。咁之後都係長期3、4、5嘅馬啦。咁美麗星辰都係唔差嘅馬啦嚇。咁金區永騰啊、超勁赤兔啊、榮利雙收啊、喜尊龍呢啲其實都係上季有表現嘅，又或者今季有表現嘅馬嚟嘅，所以識追上場追到第4名咧，其實係唔差嘅嚇。咁你話今季咧，佢其實都已經係跑咗2場㗎啦嚇。咁嗰2場咧，我會當佢熱身嚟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首先啦，佢今季嘅023賽事咧係啱啱3班落4班啦，咁要孭住個重磅啦。咁嗰場用金城江發揮咧。沿途3碟咧就望空啦，冇辦法啦，咁所以咧就中段咧就彎位發力咧走咗上去咧，嘅結果咧就末段有少少均速啦，就跑翻嚟一個第8名啦，咁啊絕對係唔差嘅。你睇翻佢前邊有啲咩馬匹咧，其實有啲勁沙神啦嚇，咁啊非常之勁啦，咁啊其實都2 win 啦，跟住升班都跑咗一個第3嚇，咁跟住有型人上場跑第5啦，深紅紅已經係再跑翻個第2啦嚇，再出嘅話。咁跟住咧就仲有嗰隻叫做龍城強將再出咧贏咗㗎啦已經嚇，咁跟住再有咧凡凡有餘咧轉到嚟谷草1650都係贏到嘅馬嚟嘅嚇，包括佢後邊嘅街福區其實都贏咗嘅，咁所以其實呢一場馬嘅水準絕對係唔差嘅，咁嗰場街燈咧嗰個跑法又有少少問題啦，咁跟住又初降班孭住個重磅啦，亦都係叫做季初嘅第一鋪啦，當佢熱身嘅啫嚇，咁加上路程都係有少少短嘅，咁所以呢一場跑到呢個水準係絕對唔差嘅。咁上一場咧就繼續用金城江跑啦，咁礙於個檔位12檔嘅情況底下咧，咁佢又變相要留到好後啦。咁留到好後嘅時候咧，結果跟住轉彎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去睇翻咧，就係金城江其實攞平衡隻馬攞咗好耐嚇，攞到最尾個85米先攞條邊出嚟打咗2下，咁但係就即係冇用啦。加上嗰日咧係貼欄嗰啲馬咧係比較有着數，所以佢係雙蝕嘅情況底下咧，繼續跑翻個唔啱嘅路程嚇，亦都要孭住個重磅咧，佢都係跑咗個第12名咧，大家可以姑且咧就唔睇嘅。咁今場咧就轉過嚟谷草嘅1650啦。首先啦，距離方面咧，我覺得係啱嘅嚇，啱啲嘅，因為呢隻馬應該要跑長少少啦。咁第二樣嘢換翻毛顯東，咁毛顯東即係鬥志方面，我覺得無用懷疑嘅，仲有減2磅添。咁今場咧，只係需要孭到128磅嘅話，係再孭輕咗嘅時候咧，又排翻個5檔靚檔啦，預計可以居中或者其實留後把段都冇所謂嘅，因為預計今場嘅步速會偏快咧嚇。咁所以我覺得今場嘅話，如果有啲賠率轉咗嚟谷草嘅話，就不妨去試一試嘅嚇，我自己會試一試啦。
咁頭先講到話步速咧有少少快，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覺得加州勇勝今場咧，佢增程嚟谷草1650啦，第一次跑啦。咁但係其實大家去睇翻咧，其實佢1400啊、1600都試過跑沙田咧，其實都係個步速唔會放得太慢啦嚇，即係正常啦。咁跟住仲有啲譬如寶城之星，唔知佢會唔會搶前邊啦嚇？會唔會搶前啦？如果搶前嘅話，就一路就逼到前面個段速都會快啦。咁跟住古惑大師啊，1400米沙田增程嚟谷草1650咧，咁可能嗰個排著11檔咧前期又會隊前少少啦，咁所以就會拉快咗少少啦。甚至乎嗰隻堅多福啦。堅多福其實都係一匹比較難留嘅馬啦，咁田下嘅韁繩其實上場都已經試過咧，就算一個偏快嘅步速咧，都係會有少少搶口咁，所以如果今場繼續用田下嘅話，前邊會唔會留唔住咧？其實都係一個問號啦。咁加上佢哋至尊完美咧，上場啊沙田跑1800咧都係快放嘅嚇，奪命狂放咁，所以就其實今場會放嘅馬都唔少嘅，咁所以呢匹街燈可唔可以賺到個步速形勢咧？跟住可能留後擺一段就有啲嘢睇嘅話，希望佢有啲嘢睇啦嚇，咁就。即管就試一試呢匹馬嘅，咁至於你話其他馬又點樣睇咧？首先講一講呢隻1號馬嘅標之亮子咧，呢匹馬咧，我相信佢都係會偏熱嘅，咁但係呢一匹馬其實上場077咧，真係打晒㗎咯，即係布文係冇不遺餘力咁打晒，咁但係結果真係孭住個重磅嚇，疑跌望空咁樣衝出嚟，都係麻麻地嘅啫，其實嚇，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匹馬咧，我自己覺得咧 win 咧真係比較難少少嚇，即係可能2、3隻或者3、4名嘅機會比較多少少啦，今場嘅賽事嚇，咁跟住3號馬勁好運咧，我自己係今場會選擇去拖，因為今場終於即係排翻個靚檔啦，排翻1檔啦。咁其實呢隻馬喺羅富全轉到廖康銘度咧，都已經跑5場賽事啦。咁其實都係長期係輸2個馬位內嘅啫嚇，跑谷草啊或者沙田啊咁樣都好。咁上場特登攞阿泥地去隔一隔山，咁呢匹馬都唔係跑泥地㗎啦。咁所以就我覺得上場可能當俾艾少禮試一課閘，試下新鮮啦。咁今場其實操練方面佢都特登上從化再試多課閘咗落嚟嘅嚇，咁啊排住佢一檔，加上少少步速嘅情況底下咧，呢匹馬應該會易流少少，因為其實016呢場次咧，潘頓去嘗試去騎啦，咁但係就步速方面唔係話太就佢啦嚇，有少少偏慢啦，變咗有少少搶口啦，然之後佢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大家去睇翻咧係俾嗰隻風起雲湧咧係封實咗啊，咁所以就我當佢就都係熱身嘅啫，咁所以呢隻馬今場繼續用艾少禮排住一檔嘅話咧，我自己咧係一定會拖翻嘅。咁住5號馬嘅寶城之星咧，其實嗰場爆完冷之後上季啦，爆完冷之後呢度再贏多 win 之後，好似隻馬就唔知點解冇晒前速咁樣，所以我就唔知呢匹馬點樣去衡量啦。咁如果佢係今場有翻前速嘅，前面逼嘅，咁啊最好啦，因為可以拉快步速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我自己都唔理啦。咁6號馬嘅先到先得，今場就竟然用到阿潘頓喎，咁呢匹馬其實都係艾杜拿同田泰安兩個輪流騎嘅啫，咁用到潘頓突然之間變咗大熱門嘅話咧，我自己咧就如果大家唔介意咪拖多票咯，因為反正佢2檔，佢上場咧其實有少少塞塞夾夾啦，咁啊輸3個馬位跑第6係唔差嘅，其實嚇，咁啊前一場其實田泰安嗰場就我覺得就打晒，咁所以呢匹馬我覺得3、4名可能有機會咁，但係你話 win 嘅話，我自己就未必話太想搏佢 win，因為太熱呢匹馬始終要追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就可以拖，但係就未必話去玩 win 啦。咁7號馬嘅極速滿貫咧，咁啊通常贏完之後就唔急啦，等多陣先啦嚇。咁呢匹馬始終都係路程專監，但係唔需要急嘅呢匹馬同佢嚇。咁有一鋪可能突然之間有30-40倍，咁大家去考慮下咁樣咯。咁跟住咧，都靈勇士咁啊，今季初出啦，咁啊排住12檔，可能比較難少少。咁啊，第一鋪睇咗先。咁9號馬高亞大師講咗啦，咁就希望係做步速嘅嚇。咁啊，10號馬至尊完美就暫時都未得嘅應該。咁就11號馬常多少都係未得嘅。咁啊12號馬堅多福咧，咁啊睇下田泰安點樣流放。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匹馬咧，我自己會拖住嘅，因為始終呢一匹馬咧，佢今季係4歲啦，咁應該係大熟大勇嘅年紀嚟，應該係仗比仗好嘅嚇。咁啊，如果留唔住咁，亦都係街燈咯嚇。咁如果佢留得住嘅，咁啊，我覺得頭3名都可能要預翻佢嘅。咁所以呢匹馬我自己都會去拖住啦。咁所以總括而言咧，我今場嘅心水咧就係4號馬嘅街燈啦，咁啊自己應該會拖翻咧嗰隻3號馬嘅勁好運啦，同埋12號馬嘅堅多福嘅嚇。咁大家如果覺得街燈太大風險嘅話，其實可以試下互村都可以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，都希望幫手 share 啦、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開埋個鈴鈴啦。咁下次有新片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